今日4月21號啊，中風係1個月。早晨，洪生。早晨啊，啱啱1個月啦。係啦。係啊。你今日嚟做乜嘢啊？今日再嚟針灸啊。OK。治療啊，進步好快啊！又唔使拐杖，唔使成日行好路。好啊。好。真係好啊。1個月啊嘛。水師翻到未啊？未到喎。水師未到喎。好。